今次拍呢套片呢，就拍兩樣嘢。第一樣呢，就買咗隻叫做麥飯石嘅易潔鑊啊，咁好得意嘅，就叫做麥飯石啫。實質上呢，就話都係易潔塗層嚟嘅。咁麥飯石呢，就一啲礦物嚟，但係麥飯石鍋呢，一般都係冇麥飯石嘅喎。不過唔理佢啦嚇，佢就個賣點係靚啲嚇。佢標榜呢，就唔落油都煎到隻蛋嘅嚇，但係最奇怪呢，佢係主張你煮嘢食嗰陣時落油嘅嚇，話乾燒唔好喎。咁唔落油煎到隻蛋，但係佢又叫你落油嘅，好得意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應該為港紙160幾蚊啦，上網淘翻嚟嘅嚇。我貪佢價錢適中，不過有個特色嘅，比一般嘅易潔鑊咧就重啲，即是話咁重嘅嘢咧就唔係咁容易好熱啊嚇。越薄咧越容易好快熱，咁啲嘢越易燶啊。跟住咧就講下呢個粟米斑塊啦嚇。咁點解咁好講咧？呢條咁嘅魚柳我好耐冇買噶啦，因為咧我覺得佢有啲怪味啊。最近咧就又見到好似幾靚仔喎，一包4條，1、2、3有一條食過啦，一包4條40幾蚊，為10幾蚊一條，都幾大條嘅。咁拎嚟試下啦，好奇怪，冇怪味，可能係雪味啦嚇，總之冇味，冇一陣味咧，回復翻好多年前我食呢隻魚嘅嗰種感覺，就係冇乜魚味，但係冇怪味。咁佢個包裝好得意嘅，簡單嚟講係冇包裝。咁最搞笑，我問個店員係咩魚嚟㗎？咁啊唔知啊。我問係鯰魚啊定係龍利魚柳啊？唔知啊。真係出奇。咁唔緊要啦嚇，我當佢鯰魚啊嚇，我當佢鯰魚。咁鯰魚咧就近年咧都俾人數臭㗎啦嚇，因為佢真係食垃圾嘅嚇。不過其實咧食垃圾嘅動物咧就唔止鯰魚嘅，蟹啊、龍蝦啊嗰啲都係食屍體啊垃圾嘅。咁上網睇過咧就啲專家話食垃圾唔係問題，睇下食啲咩垃圾啫嚇。如果你食喺啲工業廢料啊嗰啲咧就差啲啦啊！當然食啲天然嘅垃圾就好好多啦嚇，即係講嚟講去係驚重金屬，因為重金屬咧可能會入咗啲肉嗰度就煮熟都唔會消失嘅。我就好簡單嘅，最緊要冇味啫嚇。既然冇味咧，我就用最簡單嘅方法嘅啫。就係擺喺水度解凍咗之後，跟住沖一沖佢，揸乾水，鹽水我都唔浸噶啦，啲咩用淡鹽水解凍都唔使，因為佢冇味嘅，根本上冇雪味啊，冇怪味，冇雪味。聞一聞先。冇味，做佢就好簡單啦切一件件。你中意成條拎去煎得嘅，不過咁長隻鑊承受唔起嘅，咁切開一塊塊。你個嘴幾大就切幾大。如果你係你大嘴，咪切大啲咯嗬。大家知唔知邊個係你大嘴啦？咁搞掂啦。你話使唔使再揾啲紫索乾咧嚇？咁喜歡啦，冇乜所謂嚇。醃佢咧，我會用胡椒粉、鹽或者雞粉，我會落雞粉嘅，適量啦嚇。咁就算噶啦咩酒啊乜物嗰啲就自己中意啦嚇。如果落鹽咪小心啲，因為分鐘好鹹㗎。
咁啊擺埋一邊半個鐘頭到啦。有時間咧就煎隻蛋先試下唔落油煎隻蛋。咁大家見到咧有啲黑點嘅唔好以為啲麥飯石有黑點係裝飾品嚟嘅，等佢靚啲，好似有花紋咁樣就係咁啦。咁開個中火咧，燒下隻鑊先，睇下隻鑊熱唔熱。呢個動作就唔好立亂做啊。簡單嚟講咧，就雖然佢係叫麥飯石，但係咧佢係一隻易結鑊嚟嘅，唔好太大火，唔好超過250度。但係最麻煩就係永遠冇人知幾時超過250度咧。黐與唔黐之間啦佢熟咗就唔黐，呢度頂住嘅。好明顯咧，如果有油就好啲嘅。其實真係有得後悔添，都唔知會唔會燒壞咗隻鑊。算啦，佢應該唔黐嘅不過就未硬啊。好似煎魚咁樣，你要煎熟條魚至有得反嘅。反反咗。咁真係好似唔係好黐喎。不過因為冇油咧，就總係有啲嘢。唔落油嘅蛋咧，就有乜好食咧？咁都叫做唔係點黐啊！好啦，開始整呢個粟米斑塊，冇標籤，可能係斑都未定。適量嘅油，跟住咧呢個咧就有啲人咧就落蛋撈下佢嘅，落蛋落生粉落咩粉，我就咁落呢個麵粉啊。麵粉咧就厚實少少嘅，生粉咧就薄好多嘅。麵粉如果落得多咧，一個粉皮啦跟住就冇特別嘅撈勻佢啊，我就唔會話白晒咁鋪碗粉咁樣嘅，我係用黐碗喺表面嘅，即係撈完之後你唔覺有粉咁去煎嘅。但係煎完咧都會個表面都硬咗少少嘅油溫差唔多啦。落咗油咧，真係唔黐啊！不過冇乜特別啦，係易結鑊都係咁咧，仲係新買嘅易結鑊。如果黐就咁就大件事嘅。如果新買易結鑊都黐，其實咧就粟米斑塊咧，如果落蛋加粉咧，應該係好啲嘅，因為有個蛋皮咁樣即係有個魚塊面頭有浸蛋皮咁口感好啲。而家咁咧就幾脆都冇用嘅啫，淋咗粟米湯之後都係唔會脆噶啦所以脆唔係好重要。都應該熟晒噶啦。咁臨起之前咧，開大少少個火，逼一逼啲油。咁就整埋個粟米蓉，我就一罐就溝1/3罐水先我唔想佢太稀都好稀噶啦，1/3罐水。如果唔中意太稀，又可以加山躉水冇乜所謂。粟米湯溝呢個粟粉好夾嘅，大家都係粟啊嘛，唔使擔心有咩問題。粟米湯咧都要試一試味嘅，因為有陣時咧佢唔夠鹹因為你係當餸咁食啊嘛。我覺得可以鹹啲嘅，落少少鹽，落雞粉都得嘅。煲翻滾咧就簡單啦，熄火加隻蛋，
跟住攪勻佢。如果你想見到啲蛋白咧，你就攪勻時唔好咁搏命啦嚇。如果你想見唔到嘢嘅，咁就搏命啲嚇。加咗蛋之後咧，又會結啲嘅噃。食呢樣嘢咧，最緊要有白飯，跟住撈汁，正啊！我試下嚿魚，睇下真係有冇味先啊！其實我上次煮咗一嚿，應該冇噶啦。呢嚿魚咧，比起我上次一嚿咧，我解凍得更加馬虎，一樣都係冇味。即係證實咗一樣嘢，我不嬲都講，嗰嚿魚係冇味就冇味嘅，係有味咧，你好難搞嘅。我當佢石斑咁食嘅啦，呢嚿佢冇標籤，東星斑，不過東星斑唔係咁嘅樣。問下娘親先，點啊？覺得啲味道如何啊？啱啊，甜甜地、鹹鹹地，有少少鹹啊，唔怕啦。啲魚肉有冇怪味啊？冇喎，食唔到喎，好食啊！總之我好食過酒樓嗰啲啊！哇，我中意食啊！啲好平嗰啲魚柳啫嘛，10蚊一條。